睇片之前記得 subscribe 我哋個 channel 啦。今次要食嘅餐廳就係香港開過去嘅日本譚仔三哥。如果喺香港出發去日本嘅人呢，就唔太需要喺日本食譚仔嘅。但對於在日港人或者已經離開咗香港嘅人，嚟到東京嘅時候就可以不妨一試。咁我哋今次食嘅分店呢，就係新宿店。之前上網睇開幕嘅時候呢，就好多人排隊，即管睇下使唔使排隊啦。轉個彎就揭曉，答案係唔使排隊啦，可以即刻入去醫肚。地下仲有張香港餐廳會見到嘅歡迎光臨地氈，睇到都覺得好親切。除此之外，門口個牌有講要點樣排隊，同埋唔可以帶外來食物同埋嘢飲入去。由於我哋嗰日係平日啊，所以就有得食 lunch set 嘅 menu。打開個 menu 呢，就會見到有4個唔同嘅 set 嘅。首先係 set A 就係米線加2款餸再加嘢飲，價值1150 yen。set B 就係米線加2款餸再配小食，價值1150 yen。set C 就係米線加2款餸加小食再加嘢飲，價值1250 yen。set D 就係米線加3款餸，價值980 yen。湯底呢都有4款揀，分別係麻辣、番茄、胡辣同埋清湯。辣嘅程度呢同香港係完全一樣。至於餸嘅方面，就因為 lunch set 所以呢就少啲選擇。之後呢就影埋正常嘅 menu 俾大家睇下有咩分別啦。至於嘢飲呢就有好多款，檸檬茶、奶茶、鴛鴦、烏龍茶、咖啡、可樂同埋薑汁汽水。小食就有4款，土匪雞翼、生菜、青瓜同埋木耳。咁我哋就嗌咗3個 set C，3個都加咗100 yen 嘅土匪雞翼。聽講日本嘅辣度係冇香港咁辣，所以我哋就嗌辣1級。最後再加個皮蛋，價值380 yen，所以總數呢就係4430 yen 嘅。咁而家同大家睇埋佢正常嘅 menu 啦。佢正常嘅 menu 先會有3哥酸辣，頭先個 lunch menu 呢係冇嘅。過橋米線呢係1300 yen，土匪雞翼3隻就480 yen， 5隻就580 yen。至於檸茶、奶茶同埋鴛鴦都係330 yen 一杯。至於餸嘅方面就多翻好多選擇，例如豚肉叉燒、魚蛋、魚片頭、貢丸、燒墨魚。小食方面就有口水雞、青瓜、皮蛋、黑木耳、蒜泥白肉、生菜、芽菜、酸菜。比較特別嘅仲會有肉嘅味噌飯、豚肉叉燒飯同埋白飯。至於嘢飲呢，就會有生啤同埋 high 波飲，呢啲都係日本譚仔 menu 先有嘅。我哋當時仲做緊呢個蠔嘅米線，價值1380 yen。除咗蠔之外，都會有蛋、韭菜、木耳、竹筍同埋芫茜嘅。但因為我哋前日先食完燒蠔放題，所以就冇食呢個啦。講咗咁耐，終於都可以講下我哋碗米線。首先講下個湯先，只要你嗌翻辣過香港少少，就會同香港食開嘅辣度一樣噶啦。佢嘅雞肉係比香港出色嘅，係香港食到嘅雞肉呢係好鞋嘅，但日本嘅就好似食緊親子檔嘅雞肉咁滑。至於牛肉同埋炸醬呢，就同香港嘅味道一樣。至於土匪雞翼同埋皮蛋呢2樣小食，就同香港嘅味道呢相差無幾，係個皮蛋嘅辣度就冇咁勁。如果辣翻少少呢，就會同香港嘅味道一模一樣噶啦。我覺得日本譚仔最貼心嘅位置呢，就係有圍裙啊，好似我呢啲咁論盡嘅人呢，有條圍裙呢，就唔驚食麵嘅時候呢彈到周身都係啦。雖然店員就冇同我哋講，但見到台上面寫住係限時60分鐘。咁我相信呢喺繁忙時間呢先會咁樣執行，因為我哋當日呢都仲有好多空位。離開咗香港嘅人又好掛住譚仔嘅味道嘅話，就千祈唔好錯過喺日本嘅譚仔三哥啦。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我哋個 channel 啦。